揸住啊！慢慢望下鏡頭先，咁快啊！嫲嫲幫我擺落個袋啊，擺落個袋得㗎啦。哦，跟住揸住啊！俾兩封你。唔使啦，得啦，個個都嚟嚟試試。大個㗎啦，多謝啊奶奶。再嚟個，未影相。嚟。嚟。得啦。影多張。再影相啊喂。未影喎。個個都嚟嚟試試。真唔好食啊！麻麻嘅。好精彩啊！你。做得好好睇啊！嚟傾下偈先。嗱，你知道嘛？已經我哋咧成班人咧，除咗咧阿 Michael 謝天華咧係有舞蹈根底咧，冇一個識跳舞㗎。問下張爺啦，有一個唔識跳舞嘅人嚟講有咩難度咧？喂。好多高難度動作。小朋友，唔好食啊，唔食得㗎。毅力咯。利是超新添。睇得出你哋係好用功㗎，咧。啊，最先揸住利是好開心啊！舞王之後咧，頭先跳得更加揮灑自如，其實你自己感覺係點咧？感覺。個個嚟嚟試試啊！蝦兵仔啊！再嚟啊！慢慢同你再影相啦。嗱，你再俾個小春啊，要咁樣遞隻手先睇住。揸住，小春揸住咁。揸住嚟嚟試試。係啦，揸住。快啦，小春。小春揸住先得。小春仔一年就利是啊！好開心啊！係你上年有鬥啊？上年有鬥啊？上年冇鬥利是啊，小香今年就一年。其實個玩法咧好簡單嘅啫，喺呢個幸運星上面咧會有一個名。多謝嫲嫲，多謝爺爺，嘢發送啊！大報紙啊！坐喺度啊，整翻張相先啊！係啊，歪晒。或者揾啲金線綁咗佢。笠兩褲咪得咯，不過象徵式戴嘅啫，象徵戴嘅。同佢出街佢都唔理。你第二同佢去街搭地鐵焗咧，焗到佢塊面紅晒，喺度嗌啊，幾尷尬！啲人望住啊，車廂啲人好尷尬嘅，第二次同 B B 去街好尷尬。司機同佢喺度大嗌啊，啲先過望住。做媽咪，做媽咪要面皮厚啊，第二次面皮好厚慘啊！係啊，真係面皮厚。葉春呢度啊喂，葉春，媽媽叫啊！呢度，葉春，哎呀，你揸住個手先，呢度，葉春，喂，行嚟啦！嚟嚟試試。嚟啦！個個都嚟嚟試試。咁樣啦。呢度，小春，你望下呢度。小春。咩啊？你出邊？過癮啊！我係皇帝啊，似唔似皇上啊？我係。小春呢度，爸爸呢度啊，小春呢度。小春。小春。你想中意睇電視啊？生得太大。你想睇電視？個袋教。差唔多啦。春呢度。小春。
幾咗你冇？model 公仔嚟嘅。2008國泰航空新通國際匯演之夜，係由於直以香港為家嘅國泰航空嘅代言。你唱呢個。女仔嗰啲仲靚，好靚，好靚。太大啦，你冇遮㗎。喺嗰度咧，或者特別令到唔算咁咪得咯。喂，牛奶係嘛？哎呀，你揸住我手指嘅咩？揸埋我手指嘅，揸住個手柄。揸住個手柄。揸住嘅。手柄，攞。攞手柄。係啦，攞，叻仔啦，係咪？叻仔啦。喺個喉嚨度咁樣發聲嗌，即係嗌到喉嚨生埋聲。唔係佢喺度發脾氣嗰陣時。我唔識學佢，佢喺喉嚨度嗌出嚟嘅。得啦掙扎啊！有啲不滿喺度。兩隻手攞。未可以扣到，不過驚扣完佢唔舒服。唔靚哎呀，執咗添啊！哎呀！哎呦！你登身格咩？你就咁樣咁樣整下釘嘅咪得，咁釘呢度甩一甩咁咪快啲啦。哎呀，你甩燙燙，我諗係極住嚟，可能出咗呢啲粉咧，佢咪咧。哎呦！跟住喺街邊又得。哎呦！出好貴。肯定出，因為佢鼠仔啊嘛，因為鼠嘅肉太草莓。上啊佬！哎呀，俾唔到，又攞到啦啊！又攞到啦啊！怕含住用嘅，一齊吞咗落肚。唔怕咁大個唔會。香港啲人啊，平時嗰啲啊。坐直啲啊！好，睇完啦。